各位網友你哋好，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喺未講12生肖運程之前，先同大家講一樣好重要嘅嘢。咁呢樣嘢就係關乎到我個準確度嘅。咁現在推算12生肖嘅方法，其中裏邊嘅一環啦，唔係全部嘅。推算嘅方法，因為包括埋起星噶嘛，咁同起星嗰部分就冇乜關係。咁我哋現在嘅方法就係將你所屬嘅生肖嗰個嘅地支，就係配對喺黃道12宮嗰個地支裏邊，永遠你都係喺呢一個宮位嗰啲星嚟論吉凶噶啦。其實12生肖運程本身唔係咁樣去應用嘅，因為以前嗰個方法係需要運用到你嗰個嘅月份啦，你出世嘅時間啦，再嚟去對照你嗰個出世嘅年份，即係生肖啦，就睇下入去邊一個嘅宮位，而呢個嘅宮位每年都會唔同嘅，即係話你屬馬唔係每年都喺午宮，你屬鼠唔係每年都係喺子宮，係會逆時針咁一年跳一格。咁呢個方法就稱為查小限，而查小限嗰個嘅準確度呢係高好多好多，比現在呢個方法。咁係可以堪稱為你揾一個師傅作一個睇流年運程嗰個準確度嘅咁高嘅水平嘅。所以大家值得花一啲嘅時間睇一睇我呢個表。呢個表係會教大家點樣去查閱你每年走入去邊一個宮位嗰度呢。嗱，你唔需要年年查噶，你肯定準確查咗今年啦。你記住今年喺邊個嘅宮位，下一年就逆行一個宮位就得噶啦。咁就好玩好多，準確度亦高好多，係值得花啲時間噶。你未懂得之前，你跟翻現在啲人用嗰個方法嚟睇你嗰個運程係冇問題嘅。即係話我講午宮，咁係代表咗而家嘅方法就係屬於馬呢一啲嘅人，咁你可以根據現在呢一套嚟睇你嗰個嘅運程。我哋先留意子宮嗰個嘅位，紅色格仔嗰個，我先講下啲凶星。凶星係有天哭啦、天虛啦、大耗啦、災煞呢啲嘅星。咁天哭星係代表咗孤獨啦、憂愁啊、喪服；天虛星係代表咗分離、消失、俾人謀害、俾人哋冤枉；大耗星係代表咗暗病啦、破財啊、難產啦、難承繼祖業啦。大耗星有3個名嘅，又叫做歲破，又叫做欄杆，佢永遠都係喺太歲星嘅對面嘅。災煞有2個名，叫做囚獄，咁佢係代表人口嘅離散、疾病同埋橫禍、衰落、官非。我哋再嚟睇下外邊宮位，嗰啲凶星有冇加強到你本宮嗰個凶星嘅情況？對面宮位有粒陰煞，佢係會加強咗天虛星裏邊你俾人謀害啊、俾人冤枉，同埋加強大耗星裏邊代表嘅暗病。陽刃佢本身係一粒金屬所傷嘅星，對面呢就有粒災煞星，災煞其中係代表咗橫禍嗰個嘅性質。我哋再嚟睇下神宮同埋身宮2個嘅宮位，一齊講啦，因為出現咗2組嘅孖星。第一組嘅孖星就係孤神同埋寡宿，孤神寡宿算命呢就比較重要，睇流年嘅運，佢只係代表咗你唔合群嗰個嘅性質嘅啫，對你嚟講冇乜嘢嘅影響嘅，只係加強咗少少嗰個天虛星裏邊代表分離嗰種嘅情況，亦係間接性係加強咗嗰個人口離散，即係災煞星裏邊代表嘅人口離散。跟住睇下有乜嘢凶星，喪門吊客呢2粒就係孝服嘅星嚟啦。本身呢，孤神寡宿本來就唔產生一啲乜嘢嘅離散嘅影響嘅，再嚟加埋喪門吊客，問題就比較大啦。我係會加強咗你天哭星啦，天哭星本身係代表咗喪服嗰種嘅性質噶嘛，有囚獄災煞呢粒星呢，有人口離散噶嘛，天虛星亦都係代表咗分離嗰種嘅性質噶嘛。其他嘅凶星就冇影響嘅，月煞對你嚟講冇影響嘅，歲役
亦都係叫做驛馬，對你嚟講冇影響。咁啊，歲見冇影響，因為你子宮本身已經係放咗兩粒，由於俾太歲衝過嚟而影響嘅星喺度，一粒就叫做天虛，一粒就叫做大耗。咁識算命嘅人呢，都知道呢兩粒星永遠都係喺太歲星嘅對面嘅。歲見有三個名，歲見亦叫做歲駕，又叫做太歲。有一啲人好好笑嘅，真係完全唔識嘢嘅，佢竟然將呢三個名稱就當成咗三粒星。好啦，我哋睇下吉星可唔可以化到啦？你本宮就有粒福星，咁佢將整體唔好嘅嘢就可以同你去減到3-4成嘅，就唔可以完全同你去化解嘅。咁啊，八座星只係代表咗工作上嘅一啲幫助嘅啫，咁對你嘅空星冇化解嘅作用，文昌亦都係冇化解嘅作用嘅，對面將星更加冇化解嘅作用。大家睇完個星盤，我分開6部分同大家講解一下。先睇健康，啲星顯示你有暗病啦，同埋不知名嘅疾病啦，有被金屬所傷嘅情況出現。咁啊，暗病，但係你個人未感覺到嘅。咁呢啲嘅情況，通常就係你去做下體檢，係可以預防到嘅。一啲不知名嘅疾病喺我哋啲術數界嚟講呢，通常係指你去接觸到一啲唔乾淨嘅嘢。咁點樣去預防啊？咁你就唔好走去一啲破舊嘅廟宇啊，一啲落後嘅地方啊，一啲神棍神婆啊，你就唔好去接觸啦。咁就可以免去咗呢一啲帶嚟嘅風險。咁啊，血光之災就要留意一下你做嘅行業啦，因為有啲行業咧就可大可小嘅，例如揸車嘅司機啦，例如一啲機械操作嘅人啦，咁呢啲嚴重起上嚟可以冇手冇腳噶嘛。咁啊，一啲家庭主婦揸菜刀啊，一啲普通工人揸螺絲批啊，呢啲都小心下就得噶啦。咁啊，最好化解嘅方法，我個人就認為捐啲錢去醫療機構，其他要做啲乜嘢，坊間好多嘅方法，咁我覺得你需要去思考下，然之後先至好去做。財運方面啦，大家睇到我俾幾低分嘅，唔需要擔心。我哋推算人一年嗰個嘅運氣咧係簡單好多嘅，咁我哋係作一個嘅比較嚟比分嘅。咁呢個比較就即係話你今年同去年之間嗰個嘅分別。咁啊，今年即係話馬年係差過你蛇年，咁所以就俾唔高分你。咁啊，另外嘅一樣嘢，點解會差過？咁啊，梗係啦，你一粒大嘅財星都冇，一粒財星都冇啊，大嘅貴人星又冇，咁你嚟緊嘅時候點樣有好嘅財運呢？咁好啦，影響你唔好嘅星就係得粒大耗星嘅啫。咁啊，大耗星就對於你嗰個常行嘅收入係冇影響嘅，而你投資偏橫財方面咧就會有影響啦。咁你喺投資方面就要小心啦，要量入為出啦。另外橫財啊，咁買下六合彩，咁以小博大呢一類型嘅就唔緊要嘅，我嘅意見都慳翻。咁例如你去借錢或者做擔保咧，呢啲就真係千祈唔好。咁你過去嘅一年好過今年馬年噶嘛，咁你馬年都要借錢，咁點樣還啊？咁啊，你有破財星喎，你走去做擔保，咁你擺明嘅就自己中個頭埋牆啦。咁啊，小心理財就可以解決好多嘅問題噶。而至於一啲大嘅財務嘅安排啊，咁你又想大展宏圖啊，搞呢樣搞嗰樣啊，即使係一啲實業嘅投資啊，咁你都要小心一啲。咁啊，最大嘅影響啊，因為呢啲唔係你個人能夠控制嘅，咁就係承繼祖業啦。咁有機會一啲文件啊，或者一啲手續啊，就拖累你，咁啊令到你遲遲咧都未能夠完成嗰個繼承。咁啊，另外就可能會有人同你去爭產，咁即係話有機會有官司上身啦。咁而呢一場嘅官司，你係會打輸嘅，睇唔到有化解嘅星。咁唯一嘅方法，你咪拖咯，拖到馬年過咗羊年，你先至去做咯。事業啊，大家睇到我打分都唔算低，普普通通啦。咁主要就係你本宮有粒福星貴，同埋外邊有粒文昌星，八座星。可以保住你原有嘅工作，即是說你失業嘅機會、被炒魷魚嘅機會就好低，做生意嘅倒閉
亦好低。至於你問喂，適唔適宜創業啊或者轉工啊？唔適宜，因為做呢一啲嘅動作，我哋必須要有財星同埋要有大嘅貴人星。至於一啲啱啱踏足社會或者過去失業而想揾翻份工，喺馬年裏邊呢，你想揾到好嘅工作係唔容易嘅，一定要有騎牛揾馬嘅心理。另外，你受到兩粒空星嘅影響，災煞所代表唔好嘅嘢裏邊有官非啦，同埋天虛裏邊嘅俾人冤枉啦，俾人哋謀害啊嘅性質存在。所以你要遠離小人，同埋呢，你好可能會問我唔知邊啲小人嚟㗎，我惹唔惹到小人？我一年我都唔會近小人㗎啦。咁啊，好簡單嘅，即係話一啲小圈子同埋講是講非呢一啲嘅嘢就唔好去參與啊。簡單一句啦，沉默是金，安分守己，平平淡淡咁樣去工作，一年呢就好容易過嘅啫。喺人事方面，我哋會分為內外嘅性質。先講內啦，內就係你自己屋企咧，一班親戚咧，咁佢哋同你之間今年即係個馬年裏邊係有機會因為金錢嘅利益而產生摩擦嘅。大呢就同遺產有關，所以你就要好小心一啲法律上嘅文件嗰啲嘅嘢，一講到簽名你就要小心啦，因為受到陰煞同天虛呢兩粒空星裏邊其中嘅一啲風險影響，其中嘅風險就係會有背面嘅陰謀設一啲嘅圈套俾你，所以兩仔爺都好，兩公婆都好，都要清楚一啲法律上嘅責任。至於一啲錢銀嘅瓜葛就盡量去避免啦。咁啊，如果一啲未發生嘅嘢，譬如你話去擔保啊、借錢俾人啊，呢啲你就真係要睇過自己嘅能力啦。咁點解啊？咁啊好簡單啫。咁佢同你借100蚊，呢個就絕對冇問題噶嘛，係咪？你最多預咗冇嘅啫。咁啊最驚你孭住一條數啊，有排你都還唔到嘅。咁呢一啲嘅情形係會發生嘅。講外邊啊，外邊就先講你嗰個嘅工作啦。如果你身居要職嘅，一定要小心啦。有機會呢就會替人哋孭鑊嘅，一定要理清楚我個工作嘅責任，文件嗰啲嘅嘢一定要清晰，否則嚟講就會引致好大嘅麻煩。輕嚟講就可能係冇咗份工啦，重嘅嚟講就有機會坐監㗎。至於一啲所謂好朋友、酒肉朋友都好，你都要小心。嗱，我見過遇着呢兩粒空星嘅人係俾人哋賣豬仔嘅。喺你嘅朋友圈、同事嘅圈子裏邊，就真係盡量就免去一啲利益相關嘅利害啦。朋友圈又好，同事之間又好，盡量避免有錢銀嘅瓜葛。總言之，你睇到有啲乜嘢不平嘅事，有啲乜嘢需要幫手，背後嘅原因你係唔知噶嘛，咁你就側側膊，當睇唔到，當聽唔到，走咗去就算數啦。即係嚟緊嘅一年呢，整體嚟講你都適宜清心寡欲嘅。好簡單，嗰個人際就盡量唔好複雜化佢。咁啊，有乜嘢飯局啊，有乜嘢劈酒嘅遊戲啊，咁呢一啲嘅嘢就盡量少參與啦。好啦，講下啲桃花運啊，睇下點樣。咁啊，桃花運就冇噶啦。今年呢，一啲喜慶嘅星正嘅桃花星睇唔到有，一啲霧水姻緣嘅桃花星我哋亦都睇唔到有。咁對於一啲已婚嘅人士或者有伴侶嘅人士嚟講，就係毫無影響嘅。如果你係屬於一啲中意約炮嘅、中意嫖嘅，無論男女都好，都要小心一啲性病，因為病星嗰組嘅性質裏邊係包括咗一啲怪病、一啲不知名嘅病。性病係屬於怪病啊！喺以前嚟講呢，係唔知道點樣得翻嚟噶嘛，呢一啲咁樣嘅病。咁你都話冇桃花星啊，霧水姻緣嘅星都冇啊，點解會整個性病出嚟呢？肚餓就去揾食噶啦，咁呢一啲根本上唔屬於桃花啊。擰轉頭啊，自己可能都唔知道啊，嗨咗嘢都唔知喺邊一度領翻嚟。簡單一句啦，好自為之啦。好啦，講下家人，留意老人家啦，因為我組星所顯示嘅就係話你有白事喪事，咁呢一啲係長輩嘅性質。如果你話自己都一把年紀啦，啲長輩都走得七七八啦，咁呢啲係
有機會係遠房親戚噶啦。咁就近啦，唔好講遠房嗰啲啦。咁你可以做到咩嘢呢？如果你屋企上有高堂，咁你就多啲陪伴佢哋啦，同埋留意下佢生活嘅狀況啦，留意一啲細節嘅嘢啦。因為好多老人家身體覺得唔舒服啦，佢係唔會講㗎，佢覺得呢啲老人病嚟嘅，好似係必然咁樣嘅。遇着呢啲情況，你就一定要第一時間帶去睇醫生。咁啊，醫生話要檢查嘅，你就要同佢檢查㗎。咁啊，避免咗一啲疾病嘅擴大，一啲疾病嘅惡化，咁可以避免到白事呢一樣嘅嘢。如果遇着你發現嘅時候都已經啲老人家健康出現大嘅問題，咁你多啲陪伴佢都係應該嘅，同埋要知道佢有啲咩心事啊，或者有啲乜嘢事情需要解決啦，咁啊幫下手。人生嘅嘢最大嘅遺憾就係遺憾。我哋先睇下丑宮嗰個位，然之後睇埋外邊3個位，紅色線連住咗3個位。丑宮就係紅色格仔。我先講空星，丑宮嘅空星有紅焰，呢粒星全名叫做紅焰煞，即係話桃花煞嚟嘅。天厄又叫做暴敗，代表破大財、生意倒閉。天煞又叫做小口煞，又叫做歲煞，呢個係招盜賊同埋退財呢啲唔好嘅性質。咁我哋睇下對面啦，對面天月係代表橫禍嘅，樓下係代表咗醉駕、難產、血崩。晦氣對你就冇影響噶啦。我哋跟住睇下酉宮，即係雞嗰個位，冠索、食神呢2粒星對你都冇影響，我就唔多講啦。跟住睇下巳宮啦，病符亡神對你都冇影響，破碎就有影響啦。呢個係物件嘅破壞啦，財物啦，咁同埋意外流血、風癱嘅性質。我哋睇下有冇吉星嚟幫佢化啦。紫微能夠化一切嘅空星嘅，同埋呢粒星係代表咗權力同埋威望嘅性質。國印係代表你工作嘅權力同埋你工作嘅手段。龍德係代表咗你受到長輩嘅提攜，亦等於你遇到伯樂咁樣嘅意思。咁啊，對面啊就有粒太陽，太陽係一粒大嘅吉星嚟嘅，佢唔係貴星，唔代表貴人。太陽係可以同你化兇險嘅，兇險即係話病啦、意外啊呢類嘅嘢。金魚就係一個金嘅橋啊，咁你紫微係粒帝星嚟噶嘛，遇到粒金魚，咁今年紫微幫助你嗰個力量就非常非常之大。天印係一粒考狀元嘅星，唔係讀書嘅星嚟嘅。如果你喺今年個馬年裏邊，你有一啲重要嘅考試，有一個好嘅成績出現嘅。咁我哋再嚟睇下酉宮啦，就有太陰。太陰呢粒星就係化仇為喜嘅，佢係專係化你嗰啲唔開心嘅嘢，譬如人事嘅糾紛啊，一啲工作上嘅摩擦啊，呢一類型嘅嘢。咁啊，紅鸞本身就係一粒婚姻嘅星嚟嘅，咁你唔係入你嗰個命宮，咁呢個都係有助你嗰個財運嘅加強。係邊一類嘅財運呢？係一類獎金啊、分紅啊、開心錢方面嘅嘢。天月係粒陽嘅貴人星，咁啊陰嘅貴人星呢就係叫做玉堂，咁佢係一對孖星嚟嘅。咁啊，你遇到粒陽嘅貴人星，就係對我啲朝早白天出世嘅人嗰個幫助係100%嘅。如果你係屬於夜晚出世，只會吸收到佢一半嘅好處嘅啫。好啦，睇下自宮啦，就有六神。六神呢粒星係薪俸嗰個性質，即係話你係人工工資嗰個嘅性質，唔係一啲乜嘢大嘅財星嚟嘅。咁啊，天官呢粒星就係抬高你嗰個社會嘅地位嘅，呢個呢就係主貴嘅性質，對於一啲文官同埋讀書人最有利嘅。天巫就係你勤力工作而得到被賞識嘅一粒星嚟，你係吉星雲集啊，而啲吉星係好大嘅吉星，好具力量嘅吉星。基本上我啲空星係惡唔出樣。我哋睇晒啲星之後拆解一下。嗱，紅焰呢粒星本身係代表桃花煞嘅，如果佢遇到咸池或者大耗呢啲星就會啦。但係佢今年就遇唔到兩粒衰星，就遇到好多大嘅吉星。咁調翻轉嚟講，就會唔會就因為異性帶嚟一啲嘅好處嘅？咁而呢啲嘅異性多數個年紀都係比你大，佢係會由貴人就變成咗呢
你嘅愛人嘅。天厄就係有破財同埋生意倒閉嘅機會啦，因為你嗰啲貴星好多，將佢嗰個天厄唔好嘅嘢壓住咗，所以天厄形成嗰個生意倒閉破大財嗰個情況就應該就出現咗都好，都可以去化解到嘅。好啦，天煞啦，天煞係代表咗招盜賊啦、退財啦，天煞加埋破碎會加強你俾人哋偷嘢嗰個嘅性質啦，因為破碎有一個性質就係被盜竊同埋你自己損壞一啲值錢嘅東西。咁啊，整體嚟講呢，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年嘅。今年你自己嗰個宮位，即係喺馬年裏邊一粒病星都睇唔到，只係睇到對面嗰個宮位有粒流霞，流霞係代表咗醉駕啦、難產啦、血崩。一啲健康嘅人喺馬年裏邊，基本上傷風感冒都好少嘅，而本身有疾病嘅人呢，佢病情惡化嘅機會亦都好微。咁啊，至於你話醉駕，無論你有吉星化又好，冇凶星化又好，都唔應該嘅。咁有吉星化當然啦，唔會話產生一啲嚴重嘅車禍。至於難產方面啊，就現代嘅醫學好昌明，以前就經常都會有嗰個 BB 喺媽咪嗰度歪少少都會產生難產，而家嘅就喂唔對路喎，開刀咯。咁啊，至於血崩呢一啲嘅情況亦都好少啊，因為而家醫療真係進步，整體嚟講就無論男女都好，男女老幼都好，健康大致上係冇問題嘅。一講到財運，大家都會聯想到正財、偏財、橫財。喺以前嚟講就比較容易去分別嘅，喺而家嚟講就比較難啦，因為揾錢嘅渠道、揾錢嘅類別係多咗好多。咁以前我哋基本上會將人嗰個工作或者一個身份地位分成4個等級啊，士、農、工、商。士就係一啲做官嘅人啦、學者，咁佢哋係屬於正財嘅；農民係正財嘅。工人、手工藝呢一啲都係正財，商人就係屬於偏財啦。咁啊，商人裏邊仲會劃分啦，到底係正行正業啊，定還是係偏門啦？咁其實偏門、正行正業，我個人認為都係偏財。而橫財係乜嘢？帶高風險嘅就係屬於橫財啊。但係大家要知道喎，高風險唔等於係高回報嘅。譬如你同人哋去打麻雀，你去賭場賭錢，好多嘅遊戲都係1賠1嘅啫，唔係話你買1蚊落去就賠10蚊㗎。當然係有一啲高回報嘅遊戲啦，你買圍骰咁啊賠成100倍嘅，有似啲虛擬貨幣咁啊，呢啲係絕對屬於橫財啊！你點知啊？你係去估嘅啫嘛，睇整體嗰個環境，你估佢升，估佢跌，咁你估佢升啊，而佢真係升，咁你又知唔知佢升幾多呢？一個人嘅運氣存在，無論乜嘢環境，都係有一個人嘅運氣嘅。但係大氣候，你一定要去清楚。大家都知㗎，喺這些年裏邊，航空母艦都會觸礁。好啦，講翻小限丑宮呢一啲嘅人啦，咁啊，今年嘅財運係非常之好嘅。咁無論你正財、橫財、偏財，都係屬於好嘅。我哋睇到有粒星啦，我哋叫做天厄。咁呢粒星係會破大財，同埋你嗰個嘅生意倒閉嘅。由於你吉星多啊，呢一個負面嘅性質係降到好低好低。但係這些年個大環境好差，咁你都要係提高嗰個嘅警惕嘅，同埋一定要睇下自己承受嗰個損失嘅能力有幾大。雖然吉星多，但係存在破財嗰個風險，同埋你會有貴重物件嘅遺失或者毀壞嘅色彩係仍然存在嘅，所以你都需要提高一個嘅警惕。咁你今年喺人事方面係非常之好，會為你帶嚟一啲財富嘅。今年你遇到好多嘅吉星，對你嗰個事業有好大嘅幫助。咁我攞貴人星嚟講下，因為呢類型嘅星好多人都理解錯誤嘅，一聽見貴人星就以為係有一啲人出現嚟幫助你。咁啊，貴人星有2種嘅，第一種就係你自己本身顯貴，即係話你嗰個身份地位嘅提高，或者你嗰個工作同埋你嘅專業被認同，
第二種嘅貴人星就真係有啲貴人出現啦，但係唔係太陽太陰呢一類型咁樣嘅星咯，係攀安。攀安就係人哋嚟敲你門請你出山咁解。咁啊福德啊，福德就係遇到伯樂嗰個嘅意思。如果唔係個大環境咁差，我真係鼓勵你去創業。好啦，創業你就要慎重考慮下。至於你本身係做開老闆嘅人，咁係唔錯嘅一年嚟嘅，係會有更上一層樓嘅性質。如果你係一啲專業人士，係一啲高管，咁呢一堆呢就係更加好啦，更上幾層樓啊呢一啲，因為你本身係有一個上升嘅空間，因為其中我啲貴星係非常之多，你嗰個身份地位啊，同埋有人嚟敲你門嘅星，完完全全呢一類型嘅星係適合一啲高管同埋一啲專業人士嘅。如果你係屬於呢一啲工作嘅人呢，今年你就不妨大膽啲去實現你嗰個理想啦。至於普通打工仔嚟講都非常之好，咁同時你喺今年裏邊係會有一個勤奮嘅表現嘅，因為有天巫呢一粒星，咁啊升職加薪係在所難免嘅。咁你話轉工好唔好啊？當然冇問題啦，因為你咁多嘅吉星，如果你去轉工，應該係比舊嗰份工會有更加好嘅環境待遇出現嘅。好啦，本身你係一啲學生或者未曾真係正正式式工作嘅人，亦都非常之好。我哋會睇到好多有利考試嘅星啦，有利學術發表嘅星啦，譬如天官呢一啲就提高我啲學者我個嘅身份嘅地位嘅。至於我粒天印呢，就有利考試中狀元啊嘛。如果你真係過去曾經試過兩三次都攞唔到個博士嘅，咁今年就好大嘅機會去攞到啦。整體嚟講就審慎樂觀，值得開心嘅。今年你各類型嘅吉星都遇到，尤其是貴人星特別多，所以你喺個人際方面可以講話係左右逢源，喺家庭裏邊相處好融洽。一個普通嘅打工仔，身邊嘅朋友都零舍尊重你嘅，亦都會得到老闆上司嘅讚賞，有升職加薪嘅機會。一啲創作嘅人士，一啲專業嘅人士，無論你係科技方面還是金融方面等等，都會被認同。你嗰個社會地位，你喺個行業裏邊嗰個身份係會提高嘅。好多人走埋嚟黐你金康添，亦都會有一啲已經有一定社會地位嘅朋友，有一定嘅財富嘅朋友埋嚟向你招手。如果你話喂，我已經係一個響當當嘅人物嚟喎，咁你就有機會攞荷蘭水蓋。咁今年有一個幾得意嘅結構，就係我粒紅焰星遇到一堆嘅貴人星。紅焰星如果遇到一啲桃花星，我講星嗰陣時講過啦，咁就會產生一啲桃花劫或者一啲桃花帶嚟嘅麻煩嘅。咁你今年當然冇遇到啲唔好嘅桃花星啦，你係遇到一啲好嘅吉星啊嘛，啲貴人星啊嘛，咁咪產生一樣乜嘢呢？嗱，我喺講之前我聲明一下先，我係非常之唔贊成人哋嗰個嘅睇法，就係桃花星就係你嗰個嘅人緣星，桃花星係一啲衰嘅星嚟嘅。人緣就還人緣，而家我講呢一個係一個特別嘅結構，本身紅焰唔係桃花星嚟㗎。咁啊，紅焰遇到一啲嘅貴星，每就係有異性嚟照顧你，咁當然啦，佢照顧你，咁另外就會產生一啲嘅目的㗎，因為紅焰呢粒星，咁你遇到呢啲嘅情況呢，通常照顧你嗰個人都係一啲年長嘅人，咁你就自己諗清楚啦。當遇到呢啲嘅人嚟照顧你，你接唔接受呢？咁你接受呢？嗱，兄弟們，你就可能穩定兩個哥哥，阿偉哥啊，都幫你唔到噶。咁啊，你唔同靚女啊，係咪？瞇埋眼，我睇唔到，聽唔到，咁啊可能會得噶啦。咁啊，好簡單啦。總之，成功背後或者一啲想走捷徑嘅人，係會有啲故事嘅。講下桃花啦，喺我哋啲算命佬一啲傳統嘅推算裏邊，我哋認為桃花星呢一樣嘅嘢，或者你遇到一啲桃花運，唔係好嘢嚟嘅。我哋認為桃花運呢一個非正常性嘅異性交往嚟，所以認為唔好嘢。嗱，一條紅柱呢，越低其實就係越好嘅。咁我講下我自己接觸翻嚟
理會嘅現在啲人對桃花嗰個嘅睇法啦。我就將佢分成咗3級。咁啊，最低嗰級呢，就好似去食碗雲吞麵，去快餐店擠飽個肚，有得去食就係有桃花噶啦。另外一種就走入去餐廳，唔好理高級定低級啦，有個餐牌俾佢打開，有菜俾佢點，咁樣呢，就係桃花。最要求高嗰級呢，就係話，喂，有個異性親手下廚煮啲嘢俾佢食，咁呢一啲就係桃花啦。咁而家呢，好多人對桃花嗰個睇法都係唔同嘅。所以桃花就唔使恨噶，喺現代呢個社會嚟講，你喺算命裏邊有冇桃花運唔係問題嚟嘅，最主要就係你去唔去做嘅啫。簡單啲講，喺現代嚟講，你想執飽個肚係唔難噶，最緊要你肯唔肯食嘅啫。所以唔好成日都發夢有冇桃花運啊，仲要有一啲人就喺度洗你哋個腦啊。咁啊，有桃花就等於有人緣，咁呢啲邏輯呢係完全係錯嘅。佢如果呢個邏輯係對嘅，咁除咗一啲同志啊，你嗰個人際嘅網絡嘅關係維持到嘅，咁全部都係異性嚟嘅，冇可能噶嘛，係咪？有兄弟噶嘛，有姊妹噶嘛。咁喺家人方面嚟講就冇乜嘢啦，睇唔到有一啲令你唔開心嘅星啦，即係簡單啲講啦，就睇唔到有啲乜嘢影響你家人嘅空星。基本上你家人呢，身體方面、個人嘅運氣方面係冇問題嘅。今年小限入丑宮嘅朋友係非常之好，各方面都唔錯。我哋留意人宮嗰啲星，紅色四方框嗰度，然後就睇埋外邊3個宮位啲星係點樣。咁啊，先講空星啊，黑點嗰啲，白虎又叫做天紅，佢係代表咗陰邪、痛苦、意外、破財、不和。子背又叫做地煞，係誹謗、批評同埋俾人警告。飛廉啊就有中傷同埋損六畜，咁啊俾人誹謗啊、中傷啊，嗰啲凶險嘅性質幾多。咁啊，然之後睇下對宮啦，就孤神，一粒孤神冇影響嘅。咁啊，疏門亦冇影響，歲役即係驛馬。咁呢粒星呢，就係帶動嘅性質，係會有啲嘅影響嘅。戌宮啦就有官符、華蓋，官符又叫做五鬼，佢唔好嘅嘢就係破財、訴訟、俾人拖累、怪病。華蓋又叫做黃幡，有化官非嘅作用嘅。睇下五宮啦，有陰煞，佢係代表難產、怪病、謀害，俾人哋冤枉。陽刃係被金屬所傷，歲見又叫做歲駕。其實就係成日聽到嗰個叫做太歲星，我哋睇下有冇吉星嚟同佢化到。今年嗰啲空星所代表唔好嘅嘢範圍係幾闊嘅。吉星就係得粒福星啦，對面就有粒文昌，戌宮就有個三台。咁呢啲星都唔係化凶險嘅星嚟嘅。咁啊，福星係可以減低一下啲凶險啊。自己嗰個宮位白虎所代表唔好嘅嘢係會受到五宮我粒陰煞嘅影響，咁同時陽刃亦都會產生意外嗰個嘅性質，加強白虎陰煞，亦都加強咗子背俾人哋誹謗嗰啲性質嘅。飛廉所產生嘅中傷亦都會受到陰煞呢粒星加強。今年幫助你最大嗰粒星呢，就反而係粒華蓋星。嗱，你睇唔到紅點或者黑點啊，因為華蓋係可吉可凶嘅性質，咁佢幫你化官非。咁啊，華蓋加埋福星嗰個嘅力量呢，就可以將嗰啲凶星壓得住一半度啦，又唔係話完全可以同你去化解到。喺五宮將星係唔會幫到你噶，因為只係會對翻佢自己本身嗰個宮位產生作用嘅啫。咁整體嚟講，今年唔係幾好喎。而所產生嘅麻煩呢，都係以人事是非方面為主。喺健康方面嚟講，就主要係以意外為主要嘅。咁我哋拆開佢嚟講解一下啦。今年小限入人宮，或者而家啲人稱佢俏虎出世年份嘅朋友，你今年整體嚟講係好差嘅。健康方面就睇唔到一啲有力嘅吉星同你去化解，相反地，空星嘅力量就相當之強，所以健康一定要注意嘅。財運方面就睇唔到破壞你財運嘅星，
亦睇唔到一啲幫助你嘅財星，所以你嘅財運呢就係普普通通。喺事業方面係由於好多人事嘅問題，對你個事業有一定嘅阻延。喺人際方面就有問題啦，唔係咁好啦。桃花方面嚟講呢，就冇桃花，咁係好事嚟嘅。家人基本上嚟講係應該幾好嘅一年嚟嘅。好啦，拆解下嗱，由於健康嗰方面，因為白虎呢一粒星所帶嚟嘅唔好處，再加埋外邊陰煞同埋陽刃嘅影響，凡係呢類型嘅星影響你健康同埋意外，有幾點你要注意嘅。咁啊，探病問喪就盡可能就唔好去啦，非人常到嘅地方就唔好去啦。什麼探險啊、靈探啊、靈異嘅遊戲啊，呢啲嘢千祈唔好。嗱，靜嘅地方又未必怕㗎。平時有啲街嘅道路，平時你出入大廈，我啲公共嘅地方，呢度係供俾人愛嚟行㗎嘛。即使一個人都冇，你都唔需要驚。呢啲所謂陽道，呢啲係洋人行嘅，呢啲唔係陰間嘅道。如果你走去一啲做靈探啊，好一都冇人行嘅地方，咁呢啲係陰陽道。點解會叫陰陽道呢？而喺陽間所存在嘅陰道，人際今年亦都係你最差嘅一個環節嚟嘅。咁啊，人際方面就似乎幾難搞，因為呢一啲就係有心人去裝一個無心人嘅，咁樣就係非常之麻煩嘅。唔係一啲閒言閒語啊、口是是非啊咁樣，真係都唔知做咩嘢好。咁唯有就好似坊間我樣嘅提議啊，咁啊去拜太歲啦，專係幫你解決人事是非麻煩嘅，同埋健康意外呢一方面嘅嘢。如果你話係求子啊、求事業啊、求財啊，呢啲拜太歲嗰個作用就唔大嘅，因為拜神你都要懂得對症下藥嘅。因為今年你人際關係麻麻地，影響到你嘅事業，因為一粒貴人星都冇，自己嘅社會地位嘅貴星冇，外來幫你嘅貴人星亦都冇。咁唯一嘅就係話你有粒叫做福星，同埋有粒三台，同埋對面有個文昌星。咁呢個呢係可以保住你原有嘅工作嘅。即係話打工唔會俾人炒魷魚，做生意仔或者大生意都好，結業嘅危機好微。咁啊財運啊，咁你正財方面可以保得住嘅，一啲常行嘅收入係冇問題嘅，偏財橫財睇星就係一定冇噶啦。咁反而呢，就有一啲破財嘅星，咁呢啲破財星需唔需要擔心呢？會唔會有大嘅財物嘅損失？呢個係唔會，咁呢個係屬於開支失咗預算嘅性質。桃花方面呢，就冇桃花，正桃花冇，壞桃花冇，咁呢啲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已婚人士有伴侶嘅朋友，感情生活係非常之和諧嘅。至於一啲單身嘅人，咁冇乜所謂啊。呢個年代嘅人唔需要有桃花星嘅，你覺得肚餓就去揾食噶啦。而家男男女女都係咁樣噶。咁啊，家人方面一開頭都講咗兩句啦。咁啊，冇咩嘢，大致睇唔到咩嘢。對面雖然有粒雙星，同埋文昌，同埋嗰個驛馬，咁你有機會去奔喪咁解啫。咁呢啲奔喪係一啲遠房親戚啊，係一啲朋友嘅親戚，係人生嘅一啲常態嚟嘅。我都唔使同大家講太多。